大家好，我係 Amy。近年咧越嚟越多人講長期主義消費，聽落咧好似好深奧咁樣，但係講到尾咪就係我哋以前成日講嘅貴精不貴多咯。買咗咁多年嘢，我諗大家深刻咧都會明白到買嘢咧好多時唔係下下淨係追求最平最抵，反而咧係真心想揾到一啲好用實用嘅嘢。與其左試右試，買埋堆唔啱用嘅嘢擺喺屋企，不如一開始咧就一步到位。所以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5件我已經用咗好多年，完全符合長期消費主義呢一個理念嘅嘢。佢哋全部喺我心目中咧都係殿堂級嘅好物，仲要係咧我哋平時最容易忽略嘅日用品添。第一樣咧就係阿菲達嘅呢一把木梳，呢個我咧大話用咗真係有10年。記得最初拍片頭嗰2年咧都有分享過佢。以前拍片咧都同大家講過好多次噶啦。頭皮嘅老化速度咧係面部皮膚嘅6倍，所以想做一個精緻嘅中女咧，第一道防線一定係由頭皮開始。我係長期每日咧都會用呢一把梳嚟梳頭嘅。重點係唔單止咧想梳順把頭髮，更加重要嘅咧就希望咧喺梳頭嘅同時咧可以按摩埋頭皮，希望頭皮健康啲，等到第日咧再老啲嘅時候咧可以保住個髮量。大家睇下佢個設計，佢有一個好特別嘅氣墊。中間咧仲有一個排氣孔，就係因為呢一個氣墊，所以咧喺你每次梳頭嘅時候咧，佢都可以好貼合你嘅頭皮，提供到嗰種啱啱好嘅按摩力。我每日早晚咧都會用佢嚟梳頭、按摩頭皮，由前額向後梳，再由後頸咧向前翻梳。呢個動作咧可以促進血液循環，帶到更加多營養去到毛囊。然後喺太陽穴兩側咧都按下梳下，呢個動作咧都可以幫手提拉緊緻下塊面。好多時頭髮嘅嗰種蓬鬆度同埋厚度咧，係會直接決定嗰種年輕感。如果你長期唔理個頭皮，等啲毛囊萎縮咗，啲頭髮變薄咗、塌咗，即使你用幾貴嘅護膚品、化幾靚嘅妝都好，都補救唔到嗰種滄桑感。呢度咧真係要讚下阿菲達，呢把木梳咧真係好襟用。呢把用咗咁多年咧，個木質咧依然都係咁好，個氣墊咧依然都係咁有彈性。依然都係好實淨嘅。而家新一代嘅品牌咧，真係冇乜邊啲咧可以用到咁靚料咯。呢一個咧真係絕對係一步到位嘅投資嚟嘅。第二樣咧就係 KP 嘅呢一個速效潔淨卸妝油。護膚有時咧我都會偷懶搽少啲嘢，但係卸妝咧我真係無論幾懶都好咧都會做足嘅。因為我只要落妝咧稍為落得唔乾淨，又或者咧用咗啲唔啱嘅卸妝產品，好靈嘅，第二日咧就爆粒粒㗎啦。講真，世間上成千上萬嘅卸妝產品，話唔花心冇用過其他嘅咧就呃你嘅。但試過咁多唔同嘅卸妝產品，無論係油又好、balm又好，兜兜轉轉，我最後始終咧都係翻去 KP 呢支卸妝油嘅懷抱。點解？因為對於追求長期主義咧，係要用真係好用嘅嘢。對我嚟講咧，成分先係最重要。以前細個唔識嘢，以為咧淨係落得乾淨就得，但原來好多卸妝油咧為咗降低成本，會加入大量嘅礦物油。礦物油嘅問題咧就係佢嘅分子大，如果乳化得唔好咧，就好容易會塞住啲毛孔。我以前試過咧用完其他牌子，第二日咧眼底呢啲位咧即刻起晒暗粒，咪就係因為冇留意呢啲細節位，咪出事咯。而 KP 呢支咧，佢係冇礦物油、冇負擔，重點係咧佢係用大馬士革玫瑰精華嚟做基底，富含保濕成分，配合埋佢哋嘅速解油成分同埋水分親和成分，即使係嗰啲防水防油嘅化妝品咧，用佢咧都可以落得好乾淨。同樣係油，你見佢個質地咧係好輕好薄，好似水咁，用佢咧一樣都係乾手乾面上嘅。佢有陣淡淡嘅花香味，推上面個感覺咧好似搽緊精華油咁，好滑，完全唔會拉扯到皮膚。我覺得咧可能同佢啲油嘅分子細有關，有陣時咧啲啱啱起嘅粉刺白頭咧都會俾佢推到出嚟。所以我覺得咧好多時唔單止咧係每日用佢嚟卸妝，仲好似咧每日用佢嚟做深層清潔咁。重點係佢嘅乳化速度咧係極快嘅，基本上咧一掂到水咧就乳化咗，過完水之後咧先至係重點。即時咧你會覺得皮膚咧好似唞翻氣咁，變得好柔軟，有種好水嫩好爽嘅感覺。即係咧有時啲潔面產品咧洗得太乾淨，洗完塊面咧會變得好乾嘅，但係佢唔會嘅，佢嗰種咧係啱啱好，洗完乾淨但係一啲都唔繃緊嘅。仲有佢成分天然溫和，乳化得好，唔怕剝毛孔，所以基本上咧唔同膚質都啱用。最後一般咧植咗睫毛咪唔可以用油性卸妝嘅，但係呢支唔同，因為佢個油分比例做得好精準，只要你唔係暴力咁去捽隻眼咧，植咗睫毛咧用佢都一樣完全冇問題。如果你同我一樣喺卸妝呢一個細節位度做足功課，你會發現皮膚乾淨咗，生少咗粒粒，個底咧都真係會慢慢變好嘅。
第3樣，呢個咧又係幫我解決咗我面對另一樣最難搞、最顯露嘅眼底淚溝同埋黑眼圈。佢都係 KP 嘅另一件我回購咗好多年嘅殿堂級好物，堪稱係黑眼圈同埋淚溝嘅剋星。佢就係呢個魔法亮眼遮瑕。呢個我推介俾所有但凡有黑眼圈同埋淚溝嘅朋友咧，都應該每人要有一盒喺身。點解我咁中意佢咧？嗱，市面上咧各式各樣嘅遮瑕產品咧有好多，如果你純粹係想揾到個可以遮到瑕疵嘅遮瑕膏咧，一啲都唔難。不過去到咁上一年紀咧，我諗好多人咧都會明白嗰種無奈，就係黑眼圈同淚溝往往係一齊出現，而最大鑊嘅係90%咧眼底仲會跟埋有眼紋添。呢個時候如果你用啲稍為乾啲厚啲嘅遮瑕，企圖漸粗間硬咁樣遮住佢嘅話咧，結果通常咧都係慘不忍睹，啲眼底乾紋咧即刻裂開晒卡晒粉，真係越遮越衰。化完個妝咧仲老多幾歲，真係仲衰過唔遮。KP 呢盒佢最聰明嘅地方咧，係佢唔係齋用啲粉去冚住啲瑕疵。講真，淚溝呢啲凹陷位咧係冇可能單靠化妝令佢完全消失嘅。但 KP 好聰明，佢係利用光學保濕原理喺視覺上修飾翻眼周問題。你見佢一盒入邊咧有2隻色，呢個組合咧真係黃金拍檔。橙色嘅呢邊咧係用嚟調整同埋中和翻黑眼圈嘅嗰種乳青色，用翻佢跟嘅呢一支棒棒，用肥仔透嗰邊大範圍咁樣上喺眼底暗沉嘅位置。而黃色呢邊咧，佢係專門對付淚溝凹咗落去嘅嗰條坑紋，用翻佢哋棒棒細頭嘅呢一邊，沿住最凹嗰條線，逐少逐少咁樣印上去。佢神奇在利用光學反射將凹入去嘅陰影好似噴翻出嚟咁樣，視覺上咧即刻好似變魔術咁平整翻，對眼即刻精神晒。雖然佢係膏狀，但係每次咧真係用好少就夠。放上皮膚嗰陣咧，你係會感覺到好似溶落去，完全 blend in 埋一齊。因為用量少，所以眼底咧係完全唔會覺得厚重。之後就算你大笑啊、做表情都好，都唔驚呢啲遮瑕會搞到啲眼紋現晒形。呢個對於我呢啲咧黑眼圈同淚溝又勁、眼底又乾又有紋嘅人嚟講咧，真係2個字：恩物。而且話埋個小秘技俾大家聽，黃色呢邊咧仲可以揩少少喺鼻翼同埋嘴角，提亮埋呢啲暗沉位，成個妝咧即刻乾淨高級好多。所以都係嗰句，但凡你有黑眼圈同埋淚溝，但係你又唔想遮完之後咧啲眼紋裂開晒嘅話咧，呢一個咧你一定要試下去。眼嘅魔法咧就變完啦。不過另一個又係好容易出賣我哋年齡，平時又係好容易被忽略嘅咧，就係嘴唇啦。所以第4樣我要分享嘅咧就係 Decote 嘅呢一個唇部精華啦。呢個唇部精華咧，佢入邊係加入咗佢哋最 signature 嘅嗰個 Liposome 嘅技術。呢個護唇精華咧，佢唔似普通平時嗰啲潤唇膏咁樣，淨係逗留喺個嘴唇嘅表面嘅，佢係咁樣一啱仔嘅。跟咗一支圓形頭嘅棒棒，呢一個咧個設計又係非常之貼心嘅。搽上嘴嗰陣咧，佢係好貼合個唇形，仲可以順便按摩埋個嘴。佢個質地咧係膏狀嘅，每次咧撩少少出嚟咧就已經夠厚敷成個嘴㗎啦。我特別中意夜晚咧當佢係 lip mask 咁樣用，搽咗佢唔單止咧係可以即刻解決嗰啲嘴唇好乾啊、起晒皮嘅呢啲問題，佢會可以令到個嘴咧即刻變得柔軟翻。最神奇嘅係你連續用佢一排咧，你又會感覺咧個嘴唇咧好似變翻脹卜卜咁，有一種咧即係好自然嘅飽滿感，係連啲唇紋咧都變得冇咁覺眼嘅。我成日都話我哋唇部嘅皮膚咧真係好薄，甚至咧連皮脂腺都冇，完全冇自我保護力。如果你而家唔理佢油得去乾，等再老啲嘅時候咧，成個嘴縮埋一嚿，變咗做酸梅嘴，到時咧真係搽幾貴幾靚嘅唇膏咧都唔靚。所以趁住仲有得救嘅時候咧，真心真係值得投資一個靚嘅唇部精華。嚟到最後一樣，佢就係 Polar 嘅 The Hand Cream 啦。呢個我記得咧，又係好耐之前咧有拍片同大家分享過。Polar 最初代最靈魂嘅產品咧，其實係佢哋嘅 Hand Cream。話說當年 Polar 嘅創辦人因為見到自己太太每日咧喺度做家務，搞到對手咧好粗糙好乾，覺得好心痛，所以咧親手為太太研發第一支 Hand Cream。發展到今日咧 ，Polar 呢一個 The Hand Cream 咧係特別着重手部抗衰老嘅保養。呢個咧佢係有一陣淡淡嘅花香味，佢個 texture 咧係好似一個好厚身嘅啫喱咁。但最驚喜嘅咧係佢一推開咧係真係吸收得好快。講真，因為我有養貓，我係好在意咧搽 hand cream 會唔會揩到啲貓㗎，所以咧喺日頭會同啲貓接觸嘅時間咧，我對手係乜嘢都唔會搽嘅。但係我每日都要做家務嘅，洗碗、洗衫、抹地，所以對手咧成日都要濕水，其實咧係好乾嘅。
所以我就會將呢一個對 hand cream 咧放喺床頭，留翻咧喺夜晚臨瞓之前咧搽一個潤啲嘅 hand cream。每晚用佢按摩完之後咧，對手咧會好似有一層薄膜包住保護住咁樣嘅。然後咧第二朝你起身咧，你係發現對手係即刻軟熟翻晒，好似 reset 咗咁樣嘅。雖然我日頭咧要照顧貓貓，但係咧都可以趁住夜晚瞓覺嘅嗰幾個鐘咧，用佢咧好好咁樣去保護對手。今日嘅分享咧就係咁多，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如果你都有一啲用咗好多年神級好用嘅產品，記得留言話我知。如果你都中意呢條片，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埋俾你身邊俾你啲朋友睇。想睇埋我一啲簡單日常嘅分享，記得 follow 埋我 IG 同埋 Facebook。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拜拜。